各位好，我是極度潮流的監製 Patrick。 我是另一個監製陳喬英。大家好，我是極度潮流軍的導演李浩基。三位今次一起打造 Feel TV 新劇《極度潮流軍》，講的是一個黑社會大佬從良的故事。除了劇情吸引，當中的演員有黑哥姜浩文、孫勸和張慧儀，加上 ERA 四子，再看这个组合已经很有新鲜感了。初初的故事想着我们这个戏做好人 难做的，那么初初想一个就是好像样子好像很难相处的人，又坐过二十年监又杀过很多人的人出来，那这个人呢分分现实世界呢要做好人其实很难的，那么很容易就想起個外形就是黑哥啦，即係姜浩文啦，咁樣咁咪就會揾咗佢咯。咁揾咗佢之後咧，我哋就想做呢、這個黑社會裏邊有四大天王啦。其實咧就睇下鄭伊健啊、陳小春大嘅嗰四個，咁咪好自然就諗起係 ERA， 即係 ERA 嗰四個就。受他們影響出到來，但當然呢隔了二十多年的黑社會都不是改革黑社會，他們四個變成是那些漫畫化的人物，即是想像出來的，他們的黑社會世界是想像出來的，這樣的人呢就撞到黑哥啦，咁就會搞一些生活上的喜劇出來。當然這些是不是全部都是男兒班啦，咁就我哋話要揾個女主角啊，就諗起啊呢、這個佢就同我揾咗啊孫勸，即係八十年代嘅電視劇女王，一啲都唔怪。孫勸揾孫勸咧，佢就有邊個做啊咁樣？我話黑哥，仲有咧，佢話咦好喎、啊、咁樣，估唔到喎、啊，即係佢係好想同佢哋新一代啲人合作。咁就變咗佢睇得劇本 OK， 咁啊就成啦，好容易件事，我都覺得。即係聽到 ERA 個名字，係啊，好喎、啊，好耐未同佢啲人合作過喎，咁樣啊，我都睇佢哋啲戲㗎，有睇佢哋做綜藝節目㗎，咁樣。而喬英老師嘅心態就好似孫勸一樣，想同呢班新生代合作。佢覺得 ERA 有別於學院派，有自己嘅一套，嗰種喜感足各自成一格。不過 ERA 咁跳，周不時會爆肚，唔知道導演拍攝時有冇難度咧？唔係佢哋跟劇本，即係跟劇本意思去做嘅，但係就係咯 ，ERA 咯，即係比較有佢哋自己一套啦。老師講過咯，即係但係係好事嚟嘅，即係佢哋嘅火花咧，同即係阿黑哥嗰代啊、阿孫勸佢嗰代撞出嚟咧，係好唔同嘅。即係上一代有固定嘅演法啦，或者一套啦，但係佢哋嗰套咧就好別樹一格，好自己嘅嚇。咁佢唔係唔跟劇本，而係跟咗個意思，佢哋自己諗咗邊啲比較趣怪嘅方式啊。但係一定係佢哋四個先做到，我自己覺得啦。佢哋四個自己溝通溝出嚟嘅嘢，跟住再同佢哋孫勸佢哋一撞埋咧，就好唔同啦。那個喜劇感就更加大，那個反差大啊！洗衣機嗰場就其實成場就冇對白嘅，其實嗰場就冇對白。咁啊就剔咗十個剔。咁其實講冇啊，個洗衣機壞咗啫嘛。個洗衣機壞咗，滾滾聲咪搖下搖下啦咁樣。咁啊叫個鏡頭喐啦，代表個洗衣機啦。咁佢哋望住鏡頭，咁佢哋就有搖，即係跟住個鏡頭喺度搖。咁其實喜劇就喺度啦，但係後面咧，我諗觀眾唔知道，但係 NG 起碼有十次到啦，就成件事。但係成件事比較多 NG 嘅原因，反而係黑哥，即係呢一個係因為黑哥一撞埋佢哋咧，即係佢估唔到個化學反應咧，好笑位就喺度。ERA 四位一體先有呢種化學反應嘅，所以喺戲氛安排上，盡量要佢哋一齊出場，除非係個人嘅感情戲啦。今次喺劇入面，每個人都有對象。当中最爆的一定是三三的爱情故事了。193他有两条线的，开头和之后，即是 他本身是个角色是一个孤儿仔，他就带啲女仔去做援交，其实他喜欢那个女仔的，援交那个女仔的，而那个女仔就选择了
去日本發展。第一個 AV 拍 AV 係係啦，就係咁啦。即係我哋語言劇嚟喎，語言劇冇錯啦。我哋嘅劇情係早過真實事件。係啦，我相信到時睇都好似你咁反應分分鐘，真係我哋即係阿喬英老師寫嗰陣時未有呢件事嘅。即係1935咧，想保護佢，就想帶佢上岸，但係佢又話我嘅志向唔喺呢度啊，我志向係衝出香港，衝出香港，就追住去日本做 AV 女郎，八人斬啦。咁啊，阿1935收拾破碎嘅心咧，就將佢嘅愛情咧就俾咗阿另外一個女仔，另外一個女仔啦。誒，第時你就知啦。都好爆嘅，都爆嘅，係啦。但係聽聞三爺會獻出個熒幕嘅初吻喎。係啦，冇錯，冇錯嚟啦。俾人強佢咧，俾人強吻啊！益啊，益佢啊，大家睇咗就知噶啦。強吻嗰場戲仲係喺個喺露天拍嘅。咁咧就好多1935應援啲妹妹望到嘅，啊咁你哋冇感受到有一種生命危險嘅感覺？有，哇！佢哋真係咁都得啊，咁樣。因為每個角色都有鮮明嘅 character， 所以監製願意放手俾好大嘅自由到演員發揮。對於 Era 嘅表演，三位又點評價咧？嗱，有兩個人一啲要讚嘅，阿 D 同埋肥仔，佢哋好中意做戲。佢真係好中意做戲，所以咧佢會好辛苦都去，就算夜晚通宵完咗坐喺度瞌眼瞓，一埋位就嚟啦，肥仔啊，阿D啊直情係中意做戲，佢好有設計嘅，有設計嘅，佢每次個戲裡面咧講嘢啊節奏啊設計嘅，我諗四個都有嘅，但係阿D即係接觸落去每個設計，佢每個動作，即係譬如就算嗰場。我會覺得即係我睇，咦，我搶戲，即係佢想跑個步，佢都要係唔同嘅，即係咁嘅一個演員，佢中意去突出自己啊，或者點樣可以令到呢件事會 eye catching 啲啊，但係當佢咁樣做嘅時候咧，會影響到其餘嗰三個，佢哋都會咁樣做，咁件事咪好咯嚇，即係譬如肥仔有一場戲四個要跑追一個人，開頭肥仔啊好普通跑嘅啫，咁啊第二個 take。跟住阿 D 又跑得特別啲啊，跟住其餘都即係會咁樣 follow 佢成件事。四個都好噶啦，但係排名都係排阿 D， 我都係中意阿 D， 佢係有演員修養，即係專心係要做呢行。做呢行嘅意思唔係做表演，而係做演員，咁啊即係好有準備一個人。唔係1935個角色又唔得，好得意嘅。1935個角色咧，佢哋四個人之中咧，成日講英文嘅佢。1935成日講英文咧，就佢成日講埋啲佢哋啲MK 英文嘅，又幾得意嘅。阿D咧，因為佢係四個之中嘅師爺，佢成日要吟詩作對，要諗嘢嘅。佢又自己諗咗個諗啲對白文皺皺嘅，又幾過癮嘅。即係佢兩個有時啲對白佢自己砌出嚟，你俾得就自己設計咗啲對白，係幾過癮嘅。佢個口音啊～佢成個戲個口音咧，就唔係廣東話口音，有啲少少香音。東莞啊，有少少四音。係啦，佢自己設計嘅，幾過癮嘅。三位今次仲同 Pixel、Cola 成員合作，雖然呢班年輕演員拍劇資歷尚淺，但令佢哋勁驚喜。特別係 Winka 同 Candy， 覺得完全唔似係第一次拍劇，而喺佢哋心目中亦有一個想合作嘅名單啊。Vera 呢來有幾個我都想合作。呢個季前賽咯。不然賽幾個我都中意啊 ，Eden 啊嚇 ，Anson 啊咩，都我覺得都好唔錯。仲有一個我好想嘅就係嗰個老虎仔啊，做 Tiger 做打拳嗰、那個，我都好想同佢做嘅 Tiger 咁樣咯。呢幾個都係我覺得可以有機會啦嚇。如果有機會，我都會想再同阿 D 再合作。我自己覺得佢嗰、那個點講叫做嗰、那個可塑性好大。即係佢可以俾到好多唔同元素，因為自己好有諗法啊，對戲劇。係啊，佢如果俾我話事，即刻開部律師戲俾佢先嚇，由佢做大狀。係。咁對手有咩咧？如果即刻依家俾你 brainstorm 嘅話，大把啦 ，Mira 得 ，Cora 又得嚇，十二個叫曬嚟都得，已經十二單案。監製點名開劇，今次點啦？期待 D 哥做男主角的同时，大家都要记得，请大家支持《极度超郎君》。Yeah.
请大家 subscribe、comment 同埋 Live View One HK 嘅 YouTube 频道，再 follow 埋我哋嘅 IG 同 Facebook 咧。